K 頭先個 X 嘅嗰個七日食 X 嘅，唔係 K 嘅。佢咧冇辦法，政府要我哋一陣發就知佢經唔經呢度。即係我哋走嘅時候，你話呢度有個站，睇下佢經唔經咪知咯。定係我哋睇下係咪 K 啊？咁咪咯。佢可能喺出面嗰度喎，不過喺得呢度應該接近。我知道你話唔知道我哋唔係搭翻啲單車我知就行翻入，我哋嗰次行過一次，係啊。經嗰邊嗰個唔係阿仔話一陣，我哋喺呢度，我哋走嗰時候都會落，跟住就喺呢度搭到8:34。佢裏面有個巴士總站啊，你記得嗰個街市？我成日燒賣啊嘛。係啊，我哋喺嗰度食嗰個公仔飯啊，嗰度係啱啱笠咗。
嗰度有間唔知咩好出名喎，嗰啲牌仔嗰度。我哋好少行過嚟呢啲地冇咩喺嗰邊行？係咩？嗰個街市喺嗰間民咁我哋咪去過。係咯，如果你話咁舊街市，兩支都有，好懷舊啊！係咯，個頂啊！咁我唔知。
行得嗰啲咪行咯。係啊，如果佢識嘅就 OK 啦。或者下個站去。如果唔好揀頭呢啲，知道知道。係驚排隊啫，太多人。但係你去到嗰度，你都有排排啦，你仲排隊嗰度。係咩？你多個人個圍住晒。係啊，係咩？係啊，係啊。淨係一棵樹咁啊！冇啲佛像呢個係嗰個好似大家鬥啤咁啊！係啊係啊，係咯又要排隊又要呢樣。好多坡喎，你中意邊坡啊？唔係啊，呢度好多坡，你呢個坡都似喎。